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我貓咖啡店主。唔好意思，今日又冇酒講。點解今日冇酒講呢？今日突如其來嘅，今日有啲重要事宣佈。咁我上個禮拜呢，就同我老婆去咗東京行街食飯，揾啲香港嘢食。咁去咗一間食香港嘢嘅，咁都幾好食。咁個名我又唔講啦。咁我去到嗰度呢，即係嗰個車站附近呢，好多人，好多遊客，好多台灣人啊、日本人都一樣好多。咁俾我諗到，不如喺呢度開一間貓咖啡咯，一定有錢揾。點解呢？因為我揾過嗰度附近應該得3間定4間貓咖啡嘅啫，咁就唔係咁多。咁點解我想諗住開多間貓咖啡呢？因為我原來有多一個牌，我可以開多一間貓咖啡。咁呢啲係我啲牌啦。咁如果喺東京開嘅話呢，就應該一定有錢賺。即係我大概咁計啦，一個月應該都有売り上げ，即係叫咩啊？盈利啊，唔係利，即係營業額應該一個月都有200萬yen左右咯。咁我唔知個威而家對幾多，200萬yen左右啦一個月。咁同埋我哋係香港人呢，咁就識講啲英文啊、國語啊，譬如咁我哋可以落去車站附近派下啲傳單，派下啲嘢，咁可以引啲遊客上嚟。咁其實好多台灣人好中意去貓咖啡㗎，因為上次我都有幾個台灣人住喺成田，咁佢哋都係轉機。即係臨走嗰日，特登走落嚟我鋪頭。我問佢點樣揾到我鋪頭，佢喺 Google Map 嗰度見到我鋪頭，咁啊落嚟。咁落到嚟先知原來我係香港人，佢都唔知我係香港人嚟嘅開頭。即係我都冇特別打我鋪頭係香港人開點。咁如果我喺嗰邊東京嗰邊開呢，就應該一定揾到錢。所以如果有興趣想過嚟日本移居日本，或者係已經住緊喺日本嘅香港人，可以揾我合作。因為其實我自己一個想開嘅，但係都幾辛苦。如果一個人開嘅話，因為我住喺千葉呢邊，兩邊走好麻煩，所以我都係一齊開。咁你幫我打理，咁我都識得運作。我開咗幾年，咁我而家鋪頭今日都好忙，今日都40-50個客。如果喺東京嗰邊開呢，應該一日都有40-50個、50至60個客咯。如果我估計。咁嗰個地方我就唔講住，如果真係有興趣同我一齊搞嘅話呢，咁再慢慢傾。咁而家日本呢邊經濟都唔係咁好，咁如果你係做飲食嘅呢，就仲麻煩添，乜都貴，油、柴米油鹽，啲雞蛋又貴，啲乜又貴，尤其是啲電費、gas、煤氣費貴到嘔又係。所以而家做飲食呢，淨係做得晏晝嘅啫，夜晚冇乜人出街食飯嘅。而家日本。咁如果貓咖啡呢，需要嘅成本呢，即係開始就當然係要買貓啦，跟住每個月維持就貓糧同埋啲貓廁所，係呢2樣嘢啫，同埋電費咯，係電費就如果。我唔係做飲食㗎嘛，所以gas啊嗰啲唔需要啦。咁好多客人呢，即係我而家做緊
我呢度啲客呢，好多係好中意貓，但係佢屋企係養唔到貓，所以好多呢啲咁嘅客人，有啲係已經養咗2、3隻貓，佢都特登落嚟玩貓嘅，同埋啲一家大細咯。但係我呢邊就冇遊客，所以我做唔到遊客生意。如果我開喺東京嘅話呢，我可以拉到遊客，譬如台灣啊、香港啊、第二啲國家嘅人，我都可以做得到。總之係咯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嘅，唔一定係香港人，台灣人都冇所謂，可以揾我合作。咁冇乜競爭啊嘛。一般香港人或者外國人都好難開貓咖啡嘅喺日本，因為攞個牌真係幾難，要應該難過 N1、N2 啦，係嘛？仲要比 N1、N2 難啦個牌，所以冇乜人同我爭咯。咁有啲大嘅公司而家開到全日本開到20幾間啊！佢仲要開喺 AEON 入邊嗰啲 shopping mall 入邊。如果我咁計，佢一個月應該有500-600萬yen執啦。嗰間叫 Mocha， 如果有嚟過日本貓咖啡嘅，應該都知。佢就專開喺 AEON 嗰啲 shopping centre 入邊嘅，好靚嘅，開到好大嘅。咁佢嗰啲就做埋，即係借埋個外景俾人拍啦，有啲 YouTuber 落嚟拍下佢啊咁樣。咁我呢度梗係冇呢啲人啦。但係如果我開喺東京嘅話，咁我有幾年經驗，我知道啲客係需要啲乜嘢嘅話呢，咁應該有得做。係咯，總之如果有興趣想過嚟日本搞生意嘅話，可以諗下貓咖啡，因為最少冇乜人同我爭。咁呢行就一定永遠都有㗎啦，因為啲人中意，尤其是日本人。日本人係啲貓痴嚟嘅，狗痴就都有，但係貓痴多過狗痴。如果開狗咖啡呢，就麻煩好多，因為啲狗周圍大小便要入片，咁會好麻煩。貓就唔需要啦，有個廁所喺度，佢自己會走去屙尿㗎啦。大小二便啊，去個廁所㗎啦。但係狗啊唔同啦，狗最驚就係佢咬親人，如果佢咬親人就麻煩啦。咁貓就都好少咬人嘅，搲咯。但係你剪咗佢啲手甲就應該就唔會入肉嘅，搲都係咯。如果總之有興趣過嚟日本，想過嚟日本搞生意，可以諗下貓咖啡。咁同埋我係日本籍嘅。咁同我合作嘅話呢，咁就即係變咗港日合資，咁啲手續啊嗰啲冇咁麻煩啦，簡易好多啦，同埋會比較容易批，因為係港日合資啊嘛，你有個日本人係同你一齊嘅話呢，咁每年嗰個譬如你唔夠數，佢都冇問題嘅，即係你黑赤字。咁如果開貓咖啡應該都唔會有赤字，我未試過赤字，即係蝕錢，個個月都有錢賺嘅。因為貓咖啡另外又有啲零食咧，嗰啲就唔使報稅噶嘛，嗰啲係玩嗰啲扭蛋嗰啲唔使報稅嗰啲。咁嗰啲扭蛋其實幾好賺㗎，有啲地方買一個扭蛋300yen，即係其實入邊啊買啲100yen嗰啲貓嗰啲糧食嗰啲一條條嗰啲咧，咁賣300yen都有人買㗎，好多人買㗎。一日買，我咪擺咗架機喺度咯，一日都買晒㗎啦，30-40個，係咯，總之有興趣可以過嚟揾我，或者聯絡我，因為我都另外都有同啲客傾過嘅。如果有啲客有興趣，可能會，因為我開多一間嘅啫，我唔會開多第二間，
遲下啦，遲下會開多間嘅，或者係咯。總之而家我只係打算開一間嘅啫，有興趣盡快聯絡我。OK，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唔好意思，冇走講，下次講一定講。OK，拜拜。